分開咗之後，麥兜開始練習一樣嘢，係佢以前從來都冇做過嘅嘢，就係接星星啦。朋友就問：你幾時開始鍾意摺紙㗎？麥兜笑住口咁講：我唔係鍾意摺紙啊，我只係想每摺一粒就可以諗少佢一次。朋友就問：咁你摺咗幾多粒啊？麥兜就拎咗個架上面個玻璃鐘，入邊有好多星星，跟住就講啦：當我摺到1000粒嗰陣時，我會許個願，希望唔係希望佢返嚟，而希望自己可以放低佢。最後嗰幾粒星星都摺好啦，麥兜冇許願，只係拎起成宗星星，慢慢倒入海裏面。佢心裏面諗：唔係每段感情都有結果㗎，有時我哋需要學識點樣畀個結果畫一個句號。